好啦，我哋終於有新嘅居屋開箱片啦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支持下。唔該晒。今次嚟到屯門嘅兆翠苑 ，MIC 呢3個字，所有居屋嘅準業主聽到都會聞風喪膽啊！兆翠苑比較好彩，睇勻晒成份售樓書，都睇唔到好似啟欣啟悅苑咁有呢一句警告字句。哇，其實呢度都幾正，做膠焊。哇，佢真係當咗陣薄英麗油喎。啱上網睇咗，佢整浸咁嘅嘢喺度做乜鬼嘢呢？真係。如果有觀眾諗住直接喺上面鋪膠地板嘅呢，就要小心啦。個手指都得喎，你睇。即係鋪呢啲就要小心啦。覆一覆尺，響度提一提大家，幾乎個個屋苑嘅煤氣標位都唔同位置㗎，所以大家啲電器擺位千祈唔好算到咁盡。覆完尺之後就馬上 mark 好邊一個位置要拆。通常我哋遇到嘅居屋準屋主都係對房主起嘅廚房廁所零容忍㗎啦。呢啲一定要拆㗎，因為做翻個架。正常情況廁所都係全爆嘅，牆身瓷磚就唔使咁認真 check 啦。不過去到廚房呢，就要留意啦，好多人都會喺原有瓷磚上面裝櫃，跟住就用珐琅板遮住見光位置。呢個情況大家就要注意空心瓷磚啦，因為我哋啲珐琅板啊同埋吊櫃都係喺佢上面安裝嘅，萬一鬆脱就一齊跌落嚟㗎啦。鋁窗五金記得檢查，好多觀眾反映近期落成嘅居屋鋁窗嘅質素越嚟越差。呢個位置同樣係網友分享話俾我知嘅。房署走廊定期會洗地嘅，不過呢，交樓嘅時候手工參差，唔係每一個單位條大門吸嘴都係按得咁好㗎。開箱片又睇完啦，成品 tour 大家就要等下。呢段時間不如跟我哋去馬鞍山睇我哋另外一個啱啱完成嘅單位啊！嗰度可能會俾到你少少靈感，點樣處理 MIC 㗎？好，大功告成。呢個位置係客廳，有電視櫃，隔離就係睡房啦。我哋入去睇下咯。俾啲靈感大家，其實燈掣都有好多處理方法嘅，例如呢度可以一個掣拍着晒，又或者用一盞好光嘅天花燈解決照明，做法簡單咗，隨時可以慳返6、7千蚊啊！我哋行返出廳，電視機就係裝喺呢度啦。呢個設計我哋要先安裝個伸縮架，然後再安裝電視。睇多陣你就知道點解㗎啦。我哋打開隔離呢隻細門睇下，寬頻位、天線位同電源都收晒喺度，插好晒啲機，啲線就喺呢個窿走出去。呢個位大家應該發現到，電視機擺喺呢個位，其實係會阻住隻門開關㗎，所以我哋要先安好伸縮架，然後再安電視。如果之後啲居屋都係用 MIC 方法起，間隔冇得改變，就唯有響家私細節着手啦。
呢度成30年樓，所以大門我哋都換過新噶啦。跟返防火規格去做。嚟到呢度，不如講下今集嘅重點啊！點解咁多裝修師傅都唔願意接有設計師參與嘅工程呢？留心睇下，你就可能揾到答案噶啦。好似呢度呢個位支燈擺歪少少都裝唔到。行過2腳睇埋廚房，輕輕抖一抖就打開晒。用係幾好用嘅，不過用喺轉彎位置就要小心啦。唔做擋水度石嗰個一定要好準㗎，因為誤差超過5mm都要去堆填區㗎啦。行過少少睇埋廁所，做人同做裝修一樣。好多時候啲嘢算得太盡，最後都係會算死自己。好似呢個位咁 perfect。不過我哋開心得太早啦。跟住落嚟會發生啲乜嘢？唔使講，大家都估到啦。其實隻門仲矮1寸就冇事噶啦。不過為咗追求完美，算死咗自己，最後係要自己揞錢整返好噶。去到面盤櫃，好似呢個位咁，成日都俾廠鬧噶。你哋話就簡單啦，做愛做死我哋嘅啫。去到第2個唔見錢嘅位置，嗱，今次就唔關畫圖嘅事噶。爭3mm 過唔到。其實冇人肯做設計師嘅工程，唔係冇原因㗎。即使我哋冇錯，道義上都要夾返少少錢嘅。呢一隻濕櫃，就算而家用 MIC 做嘅居屋，都仲可以繼續用。經過2年嘅進化，呢個係2.0版本嚟㗎。大家留意一下，呢個版本係多一個去水位置㗎。睇完之後，大家應該都理解到師傅嘅擔憂啦。但係冇設計師嘅創意，又點會有頭先嘅例子呢？其實只要有一份完整嘅施工圖同埋可靠嘅地盤管理，就唔使咁擔心噶啦。所以師傅們放心同設計師合作啦。تكنولوجيا تكنولوجيا